呼吸其實係一個運動嚟嘅，其實佢都係同你嘅肌肉有關，例如你嘅橫膈膜啊、你嘅肋間肌啊，即係你排骨嗰啲啊、前鋸肌啊、後鋸肌啊啲包住你肋骨嘅肌肉，都係你一個呼吸嚟。呼吸係一個最重要嘅 exercise， 係你最多嘅 exercise 嚟嘅，係啊。咁你計埋眨眼可能都差唔多啦，係啊。所以你可以通過訓練去改善一個呼吸嘅，甚至乎你唔自主的話咧，你瞓咗覺佢都可以呼吸嘅，啊。咩叫 exercise 咧？就係我哋刻意去做嘅，我哋叫 exercise。瞓咗覺嗰啲咧，係啦，我哋嘅自律神經幫你咧，嗰啲唔係叫 exercise。基本上係用力咁樣吸，同用力咁樣呼咧，先至去達成到一個咧，我哋嘅普通係啦，一個呼吸嘅訓練，呼吸嘅得唔得？有問題咧就會有好多痛症啦，係啦。